咁如果大家想一齊進步升幾個 level 嘅話，就一齊報 Janet。咁我係報咗 Janet 多咗10期以上噶啦。咁我嘅英文成績係由 level 2升咗上 level 4嘅。我覺得 Janet 嘅課堂就係佢每一堂都好有規劃同埋好指定性咁樣去做邊一份 paper 啦。譬如有陣時有啲堂佢就會做 paper 1，咁 paper 1佢就係可能揀某一年嘅 past paper 出嚟，跟住就揀一啲特別難或者答中率特別低嘅題目出嚟，然之後同我哋進行分析啦。跟住但係一啲佢冇上堂講嘅題目，下面都會有 marking scheme 都可以自己對翻。咁然之後可能 paper 2嗰陣時，佢哋由唔同嘅角度去到進行一個分析，然之後教我哋點樣寫大綱。咁我覺得呢一點係幫咗我作文好多嘅。然之後可能 paper 3就係教你點樣快速揾 point 啊，點樣去 highlight 一啲 keyword，同埋點樣唔好中伏啦。paper 4就有恆常咁樣練呢個 speaking，我覺得 Janet 嘅課堂好好。如果對於我嚟講，絕對係 paper 3同埋 paper 4嘅。咁 paper 3就係我自己喺屋企係唔會點樣去做 part A 嘅 recording 嘅嗰一 part，咁但係喺 Janet 呢度不斷咁樣操同一個part A 嗰度，咁我覺得 part A 呢一 part 係一定要操先至會好嘅。咁喺 Janet 呢度就可以 keep 住幫我操呢份卷啦。同埋 paper 4就係會令我接觸到一啲唔同嘅人，咁可能出到去都冇咁驚，冇咁緊張咯。咁如果大家想一齊進步升幾個 level 嘅話，就一齊報 Janet。